朋友就問叫美都茶餐廳，佢話早晨啦，700係咪逢跌穿300蚊就可以小注買咧？咁啊，而家又升穿翻啦，今朝升緊，係啦，咁係啦。如果你話啊，唔係長線持有嘅咁樣想喺一個上落市嗰度賺錢，係咪真係逢跌穿300蚊都係一個吸引嘅底部咧？你覺得呢個策略 O 唔 OK 咧？其實哇，逢跌穿300蚊呢個逢咧，其實佢跌穿300蚊個次數都唔係太多，即係而家開始做呢。這個策略行不行呢？OK 的，我覺得即其實騰訊到這個階段來說，其實估計呢真的相當之低殘的，即其實即去到這個你甚至乎去回我們說譬如說以往美股 Google 來說去到10多倍 PE 都叫低，它現在都更加低的，就比這個市率，我現在提回它大概，我記得它現在的市率來說呢都是低雙位數了已經，所以來說用直播來說騰訊拿到300元的話呢，係咯，線到而家大概10倍左右嘅啫，咁係其實相當直播嘅。咁我都建議啲觀眾 O K 嘅，嗰日話300樓下買一買小注啊嘛，你搏一搏啊嘛反彈，而家賺緊4元啦嚇。咁啊其實 O K 嘅，咁但係你話會唔會重錘出擊咧？咁我就建議唔好住啦，因為其實你喺業績公佈之前嗰、那個騰訊嘅波動都比較大啲嘅。咁業績係好定壞咧？我咁講啦，業績已經上半年應該好極都有限㗎啦。即係喺咁情況之下，你話去憧憬翻騰訊，再衝翻上350元，甚至乎370元樓上係難啲嘅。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啲小注博佢啲波幅咯嚇。咁呢位觀眾300元樓下買賣賺一賺咗幾10多元都要唔錯啦都。係，咁你建議啊，如果真係逢300元樓下買賣，咁賺幾多就好離場啦。我諗去到又唔能夠太貪心，唔好太貪心，係啊。即係因為近期嗰、那個即係始終我成日講中國經濟放緩呢個大前提之下咧，你好多股份好難咧能夠一下子係成一個長期升浪，咁所以都係波幅市為主。咁頭先除咗汽車股可能會有好跌之外，咁如果騰訊呢只股份嚟講，因為佢都係綜合企業啦，咁多範業務啦，咁其實你話真係本身嚟講，綜合企業就係一個綜合企業嘅 discount 喺度，咁所以你話真係要一個好大升浪好難噶啦。咁所以我都建議啦，除嗱300樓下買入，可能去翻首先305即係個初目標啦，310係一個最衝目標啦，就可以咁樣定一定嗰個即係一個投資行為咯嚇，305、305樓上估一估咁樣嚇。